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個經典又充滿港式風味嘅家常食譜，呢個就係冬菇炆伊麵啦。講起冬菇炆伊麵，相信唔少朋友都會諗起喺酒樓或宴會嗰陣時，經常都會見到嘅菜式。雖然佢外表睇落好似簡簡單單，但當你食落之後，就會發現佢個香氣撲鼻，菇香濃郁，越食越好味。真係令人忍唔住想夾多幾啖食。今次我哋就試下喺屋企整呢一道經典港式炆伊麵，而佢嘅做法其實一啲都唔複雜，非常適合一啲入廚經驗唔算太多嘅朋友。如果你都中意呢一款充滿回憶嘅港式味道，記得留低睇到最後，一齊嚟試下喺屋企整一碟好食嘅冬菇炆伊麵啦。做呢一個冬菇炆伊麵嘅材料包括有伊麵1個，大約200克，冬菇8隻，韭黃40克，李錦記純味特級豉油半湯匙，李錦記舊裝特級蠔油1湯匙，李錦記老抽1/4湯匙，冰糖6克，廚酒半湯匙，蒜蓉1茶匙，油半湯匙以及水650毫升。我哋首先用大約650毫升嘅水，將8隻冬菇浸到軟身，浸嘅時間大約需要3至4個鐘。將蒜頭去衣做成1茶匙蒜蓉，備用。將40克韭黃切成2至3寸長備用。冬菇浸好之後，我哋首先用手將冬菇水分榨乾，然後將冬菇切成冬菇絲，保留大約500毫升浸冬菇嘅水，留返嚟一陣炆伊麵嗰陣時用。我哋而家開始處理個伊麵，首先用中火煮滾半鍋水，水滾之後放入伊麵，將伊麵煮到軟身，煮到可以用筷子夾起就可以，但唔好將伊麵煮到腍，因為個伊麵一陣仲要同冬菇一齊炆。個伊麵煮到軟身就可以夾起佢放喺碟上面備用。由水滾煮到個伊麵軟身，我大約用咗2至3分鐘時間。而家開始炆伊麵，打開中火，加入半湯匙油落隻鑊度，等油溫升高，加入冬菇絲略略炒勻，然後再加入大約1茶匙蒜蓉，同半湯匙嘅廚酒，將材料炒至到釋出香味。再加入大約500毫升嘅冬菇水，6克冰糖，1湯匙嘅蠔油，半湯匙嘅豉油以及1/4湯匙嘅老抽。然後蓋好鑊蓋，煮大約10分鐘。
10分鐘後，打開鑊蓋，將伊麵加入鑊裏面燜煮。將伊麵從底裏面慢慢反上面，等個伊麵可以好勻循咁慢慢索到啲冬菇汁。重複呢個步驟，直至個冬菇汁剩返2成。等啲冬菇汁大約剩返2成，我哋就可以放啲韭黃落去一齊煮。再將全部材料撈勻。一碟菇香濃郁、港式經典嘅冬菇炆伊麵就完成咗啦。有時間大家都不妨試一試。如果大家都喜歡呢一個視頻，請大家留言、分享、按讚同訂閱。我會繼續同大家分享一啲美味嘅食譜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再見。